家好，我係中山馬鞍島華姐 Emily 啊。今日咧又嚟翻我哋馬鞍島啦，拍一個咧之前賣到非常貴嘅項目。呢個項目咧係喺馬鞍島係首個開盤嘅項目，當時咧賣到34000、35000嘅。咁而家咧佢個價錢咧都跌到差唔多1零蚊啦。咁咧呢個樓盤咧係我哋嘅萬科西灣匯。咁呢個樓盤咧佔地咧係7.7萬平米啦，佢總建面係大概有30萬嘅。咁一共咧係有17棟樓組成嘅。咁個小區咧其實都好大嘅，可以睇翻成個園林，佢係錯開式嘅。咁有我哋嘅雙泳池啦，包括我哋嘅兒童嘅遊玩嘅樂園啦，包括我哋嘅雙跑道啦。咁今日咧華姐咧帶咗3套筍盤俾你哋去感受一下呢個樓盤曾經。真係佢個位置係非常之優越啦，因為佢咧係隔離就係翠湖公園，咁旁邊就係我哋嘅人才港啦。咁深中巴士咧亦都可以係直達到我哋嘅深圳嘅前海灣地鐵站，就係我哋小區門口旁邊嘅。咁個地理位置咧係非常之優越嘅。咁今日咧係拍3套筍盤，帶住大家去睇睇有幾筍，有幾靚。好啦，嚟翻我哋小區嘅大門口啦，我哋睇翻咧旁邊係好多配套都係好成熟嘅，有我哋便利店啦、棋牌室啦，仲有我哋呢個有個衛生服務站嘅，呢個係我哋一個醫院嚟嘅。咁咧衣食住行咧喺呢邊可以滿足大家嘅。咁等下咧華姐帶你去睇下我哋嘅深中巴士啦，同埋我哋嘅人才政務中心都係喺小區嘅旁邊喎。走！好啦，嚟到我哋1樓嘅一個大堂啦，你睇翻，哇！呢個都係好豪氣嘅，6米幾高嘅一個大堂啦。咁早期亦都係馬鞍島首個樓盤啦，呢個係萬科西灣匯嘅。咁入翻嚟咧，我哋係成個電梯間啦，亦都可以係睇翻係全部掛晒石嘅，檔次都好高喎。咁今日咧，華姐帶大家睇3套筍盤，走睇樓。好啦，嚟到我哋第一個筍盤啦，我哋入門口咧可以睇翻有個走廊嘅，咁可以睇到出邊啦，呢個位置係好靚嘅。咁我哋人才港嘅政務中心啦，同埋我哋嘅深中巴士公交站亦都係喺下邊嘅。咁啊，小區門口亦都係好便捷啦。咁入翻嚟咧，呢個係77平嘅一個3房2廳2衛嘅戶型，非常之實用嚇。77方可以做到咁實用咧，真係好少有。咁呢個咧亦都係萬科之前嘅交付標準啦。我哋睇翻個廚房，廚房亦都係3件套啊。雪櫃啊都配啦，跟住咧門口呢度有個鞋櫃嘅，亦都係好大嘅鞋櫃，咁智能化啦，呢啲全部都做晒俾你嘅。咁佢呢個西灣匯咧，佢係複式單位啦，主要係咁上面嗰層係即係白嘅俾你啦，唔計你嘅面積嘅。咁睇翻成個就餐廳客廳啦一體嘅。咁睇翻嚟陽台呢度咧都唔細嘅喎，77平，可以睇翻我哋個景觀。咁就中間樓層嚇園林景觀，再睇到遠處係有個翠湖公園嘅，隔離就係中山人才港。咁嚟翻我哋1樓係有個房間嘅，可以睇翻嚇。咁房間旁邊係有個洗手間啦，咁洗手間亦都係配備全㗎啦。不過咧係之前業主係住過一段時間嘅，咁你而家都冇住啦。咁睇翻2樓咧，2樓係仲有2間房嘅，可以上翻嚟。咁上面呢個咧係贈送嘅面積啦，係唔計嘅，所以77平係好實用啦。咁樓上咧係有2間房嘅，咁入到嚟咧係有個洗手嘅地方同埋洗手間係乾濕分離嘅。咁兩邊咧係有個房間嘅，非常之實用啦。咁呢個房咧亦都可以睇翻我哋小區嘅園景啦，包括係翠湖公園嗰邊嘅。咁呢邊仲有個好大嘅位置，可以做到衣帽間，房間都唔細嚇。咁呢間房咧就稍微細少少啦，咁你可以睇翻，咁全部都係做晒好俾你啦。咁呢個咧就77平，可以做到3房2廳2衛嘅，個實用率係非常之高啦。咁而家咧業主咧亦都係蝕咗2/3嘅價錢啦，因為早期呢啲樓咧係賣到非常之貴嘅，3萬幾1平，咁而家咧只需要1萬多啲就可以攞低啦。感興趣咧，可以約華姐睇樓。嚟啦，第2個筍盤，呢個係89平嘅4房單位，係超級實用，亦都係複式嚇。先嚟睇睇我哋門口咧，亦都係一啲智能嘅門鎖啦。咁再入翻嚟，我哋廚房係一個井字形嘅，
比較實用，可以雙開門冰箱都可以放到。加上我哋嘅櫥櫃啦、潔具啦、抽油煙機啦、煤爐啦都有啦。咁睇翻啦，呢個係89平啦。咁先睇睇景觀先，我覺得呢景觀亦都係好靚嘅。呢個89平嘅，成個景咧可以望翻我哋翠湖公園嘅一個景觀啦。咁側面呢度係可以望到少少新豐通道嘅，都係可以望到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複式噶嘛，萬科啊、西灣匯嚇。咁一樓咧係有一個房間嘅，可以睇翻。一樓個房間亦都係可以睇到翠湖公園啦。入翻嚟睇，成個綠植咧都係睇到嘅，就係非常之舒服啦。因為喺城市裏面睇到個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，我覺得。咁細細間咧亦都係配備好啦，淋浴啦同埋馬桶啦、潔具都係配備好嘅。咁再嚟上翻2樓睇睇，我哋上面有3間房。咁上翻嚟2樓係有3個房間嘅，非常之實用嚇。咁其中一個房間亦都可以望到景觀係非常之靚啦。翠湖公園就喺我哋家門口嚇。咁跟住咧，我哋呢度有個公共洗手間咧，亦都係整好晒。咁隔離咧係有個可以做成書房啦，都係可以嘅。咁再嚟翻我哋主人房係一個套房，佢有3個洗手間喎。呢個套房，呢個主人房都好大，我覺得。哇！1.8米床係冇問題㗎。跟住咧，主人房景觀亦都係可以望翻我哋嘅翠湖公園啦。咁我哋呢個單位咧89平，有3個房係望到翠湖公園嘅，景觀係非常之靚啦。包括陽台亦都係望到嘅。呢套單位咧，業主係一日都未住過啦，全新啦。咁89平嘅實用真係有120左右嘅一個平方。咁而家咧120幾個就可以攞低啊！因為呢啲單位咧早期賣緊3萬幾蚊，而家13000-14000就可以攞低啦。感興趣嘅可以快啲約華姐睇樓。好啦，嚟到我哋第3個筍盤，呢個筍盤犀利啦，係複式嚇，大平層複式，實用有400平嘅。咁先睇到個景觀先，哇，好誇張啊！翠湖公園嘅全貌，跟住新豐通道嘅海景，全部都喺你腳下，非常之震撼啊！呢個景觀真係有錢都買唔到啊！再睇翻成個陽台先，呢個陽台亦都有10米咁闊，好大。呢個係複式嚇，複式3層半嘅複式，應該有4層左右，3層上面仲有1層。咁睇翻成個面積啦，佢入正嘅面積係157平嘅，5房3廳1廚3衛嘅，咁個廳都係好闊㗎，大橫廳設計啦。咁廳旁邊咧，我哋係有個廚房嘅位置，係可以做到一個中西廚都可以嘅，係設置翻嚟。咁我哋1樓咧係有2個房間嘅，可以睇翻先。呢邊就係因為呢個係頂層複式係無坯嘅，所以根據你自己嘅一個設計去裝修下。咁再睇翻我哋呢個房間景觀，亦都係可以望翻出邊嘅翠湖公園啦，同埋海景嘅。咁另外一邊再睇翻重頭戲啦，因為咧呢個係3層半嘅複式啦，咁我哋係自帶咗我哋嘅電梯間嘅。呢個頂層複式好豪橫啊！即係呢個電梯咧可以直接安裝我哋嘅電梯啦，打上去直接係上到上面嘅，就唔使去爬樓咁辛苦啦。因為畢竟豪宅啊嘛。咁呢邊咧亦都係有一個房間嘅，可以打通去做一個房間，亦都係望到啲景觀嘅。好啦，1樓嘅呢個咧係有一個中空嘅，呢個頂層複式可以做到好似別墅啊、空中別墅咁啦。因為我哋頂層複式咧，好多人都話覺得係空中別墅，因為可以6米高啊嘛。呢個廳係好豪氣嘅。好，咁上翻嚟睇翻我哋2層嘅佈局。嚟翻我哋2層咧係有個公共嘅位置啦。咁裏面有2間房嘅，房間亦都唔細喎。咁裏面有間房。咁呢度咧有間套房，套房咧景觀亦都係非常之靚。其實佢係房間同廳嘅景觀咧，全部都係最靚嘅位置。翠湖公園海景，呢個係套房嚟嘅，有洗手間嘅。到時自己裝修設計 DIY 都係非常之靚仔啦。好啦，繼續上我哋嘅3樓。好，咁上翻嚟3樓啦，我哋呢個電梯間出嚟啦。咁呢度係有2間房嘅。景觀亦都係有陽台景觀房間可以打通噶，再過嚟呢邊先係震撼啊！3樓咧其實可以做翻主人房，
咁呢度有間房間啦，一個套房啦，呢邊有個洗手間嘅，呢個衣帽間，成個就係設計得係非常之靚。呢度有個洗手間，洗手間翻出嚟，成個主人房，呢度可以推出去封窗，睇翻個景。哇！呢個亦都係好誇張，好靚個景觀，可以望晒我哋成個翠湖公園同埋我哋嘅深中通道，可以開翻深中通道嗰邊。咁呢個陽台亦都係好大，呢度可以打通過嚟嘅，即係呢間房間係可以絕對係移過嚟啦。咁整塊落地玻璃真係非常之靚仔嚇。咁上面仲有一層，4層。翻上嚟4樓啦，呢個咧可以係天台啦，咁就可以睇翻我哋出邊嘅一個景觀，翠湖公園啦，深中通道海景啦。咁呢個咧係露天嘅，我哋可以做成 BBQ 啦，我哋可以做成茶室啦、養魚啦、種花都冇問題嘅喎。咁靚嘅頂層複式，你有冇心動嘅咧？咁計翻個實用面積咧，400幾實用，咁而家只需要300幾個就可以攞低啦。1萬蚊一平都唔使嘅，咁靚啊！頂層豪宅，有冇感興趣嘅？感興趣咧，快啲聯繫華姐睇樓。好啦，而家我哋嚟到咧，我哋係深中跨市公交嘅一個接駁點啦，咁就國際人才港嘅。咁呢邊咧可以通向我哋嘅一個深圳嘅前海灣地鐵站啦。咁就喺我哋其中一個小區入門口嘅，可以出到嚟嘅。咁旁邊咧，我哋睇到呢棟高層嘅一個建築物咧，係我哋嘅翠亨嘅一個政務中心啦，可以辦理我哋嘅一個居住證啦，同埋一啲人才落戶一啲證件啦都可以嘅。咁旁邊咧，我哋仲睇到好多公交車啦、公交線路啦，可以去到我哋嘅市中心嘅，去到我哋中山市中心啦。所以喺馬鞍道咧，其實出行係非常方便嘅。咁今日咧，我哋拍我哋嘅萬科西灣匯咧，就3個筍盤嘅，有一個就77平啦，有一個89平啦，同埋一個係複式單位嘅159平嘅，實用有400平嘅3個單位。如果你哋對呢3個單位感興趣嘅，快啲聯絡華姐睇樓啦！